耐冇上過水，上嚟報一報到，不過陣間又要做嘢啦。食咗啦，食咗3個沙律啊，好飽啊！唔好再話我冇食飯啦，我食咗3個沙律。大家好嘛？等多啲人入嚟先，等多啲人入嚟先。整咗個神壇。喂，好耐冇見啦 ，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哇，咁奇幻嘅啲奇幻燈，凍唔凍啊？呢排都好似好凍咁喎，我好凍，虛虛地。有冇聽新歌啊？你哋有冇聽大個要做個地球人？食咗飯啊？我凍啊！我呢度好凍啊！係啊！我而家喺英國啊嘛！你尋日冇睇相咩？我而家喺英國啊！係啊！今日好熱，今日晏晝好熱嘅。係啊！你着緊短褲啊？我短過你啊！我條短褲，所以我唔可以企起身。如果唔係就好感性嘅。你病咗？邊個啊 ？Twinkle Tarot， 你病咗啊？飲多啲水啦。飲啲薑水同埋蜜糖嗰啲啊。唔唱啦，今日唔唱歌啊！我起身上去拎支吉他就會見到我嗰條好短嘅褲。咩啊？開個窗影張英國嘅相嚟睇下，咪個英國咁啊？有冇好睇啊？係啊！今日超熱，係啊！我聽日返香港噶啦，我聽日夜晚黑就喺香港啦。你信唔信啊？幾時有地下街續集？寫到就有噶啦，本身寫咗噶啦，不過而家要，都係唔講。我唔係病啊，凍啊，凍咋？係啊，凍啫嘛。係啊，我有薑水有檸檬水，係啊。你唔好齋飲喎，你要劈噶喎。去劈。去英國做咩啊？做巡演啊嘛，3年前返咗嚟好耐啦，咁都信我喺英國。尋日張相3年前㗎，係啊，對腳凍唔凍啊？邊對啊？兩對都凍，係啊，兩對都好凍。哎呀，掂到200啦，好啊好啊好啊！你哋想下一首歌係咩歌啊？咩類型嘅歌啊？咪其實已經整緊㗎啦，我而家陣間就係同你傾多陣，我就要去編，因為其實 supposedly 就已經要唱緊㗎啦，但係臨時有啲改動，本身第2 plug 就變咗第3 plug， 咁唔知喺邊度就生咗個第2 plug 出嚟，咁就希望你哋會鍾意啦。呢個第2 plug 係啊，第1 plug 就係久違了的快歌，嚟緊嗰 plug 就係久違了的情歌啦。你哋都想聽情歌㗎啦，你始終需要情歌啊嘛，係咪？今晚唔彈歌啦，我都話一企起身你就會見到我好感性、好亮麗嘅光管腳，何必呢？今晚係一個儀式嘅，你見我點晒蠟燭就知咩料啦，吸晒你啲錢，將你啲錢畀晒我，講笑啫，有錢就賺啊嘛！哇，件衫好多毛，
木蝦係嘛？頭先唔知邊個啊？木蝦，木蝦，又木蝦，好悶啊！不如彈第啲啊！哇！唔係喎，條毛入咗我牙啦，搞笑！死啦！呢個點樣揈佢出嚟嘅？Hello，啊得！哇！我見到我自己嘅鎖骨啊！唔好意思，我係對鎖骨係有啲見到就會有啲振奮嘅，係我有怪癖嘅，我見我係鎖骨炎啊！你係唔係好耐冇見天佑啊？邊個天佑啊？哦，馬天佑係嘛？定係徐天佑啊？聽咩啊？物極必反，不極必反。未開聲喎今日，我其實頭先午睡咗一陣，睇完中醫之後就午睡咗一陣，啱啱醒啊！哦，徐天佑好耐冇見啦，天佑哥哥。係啊，上次佢教完我玩頌缽之後，我都冇好耐冇見過佢咧。大家揾佢上堂啦，佢而家教玩星煲定係天使煲啊嗰啲。佢上次送咗一套俾我，好好聲，但係我長期擺喺度唔捨得用。有哪個會抱你，會問你，到永遠有勇氣拍心口保證。我發覺太愛你，也愛到厭棄你，亢奮過沒得抑鬱症。誰公主了100歲亦要夢醒，活火山爆發過便要暫停，心跳不再因你反應。憑什麼估計最終劇情？曾被歪曲的會否糾正？在明天驗證，我始終需要靜歌，沉睡在昨日一起的感覺。14年的光陰不算悲劇收場，曾共你一起走過，已不錯。要走的都要離開，還是活了另一種方式去愛，投入過1分鐘，足夠一直收藏，情形共你很相襯，但再沒法一起。咩啊？再接落去可能成沉沒嘅。接唔到啦先，彈錯 chord。
點解咁嘅？彷彿當天跟你旅行還未歸來，身體歸家心卻已和我分開，長流攝氏4度的邊塞，相信在國外你跟我是我這麼相愛，回到這裡萬人在與我競賽，那幾天熱戀美好雖然短，明洞那夜還誓過願上約後年，重回南大門街邊相見，要是你那日已回現，不到10天約定便忘了，要回頭向前看成如就沒了剩低手意，代表了並無常我至死不移，當天我共你擁吻那處情景已是留在那時，只怕我們未能回到街角開始，看成如尋沒了剩低手意時，誓言蠟燭處亦隨地名全面廢止，曾挽住你遊歷的都市與未完成的事，都被年月踐踏成歷史。拍錯咗，OK 啦。哇，好熱啊！開翻個冷氣先。因為我呢間房有啲隔音，佢要開少少冷氣，如果唔係啲器材係會潮濕。係啊。其實本身我今日唔諗住彈歌嘅，我純粹係好耐冇上過嚟上過水，咁同大家打聲招呼。咁啊唔小心拎起支吉他就唔小心就開始玩啊咁樣啫。14天頭先彈咗啦，又話短打，我趁你哋唔覺，我頭先彈吉他嘅時候着翻條褲啊嘛。咁長呢條褲，我有啲嘢仲長啊，我有條吉他線。讀下你哋啲，你有咩問啊？其實有冇嘢問啊？唔好咁悶啦，成日彈歌，成日唱歌，成日都有得唱㗎啦。話唔埋今年有新歌唱，有演唱會咧，新歌唱。答下問題啊！有咩想問啊？呢件係咪英國 Story 嗰件褸？唔係啊，嗰件係羽絨嚟嘅，呢件係毛衫啊，好明顯。小心顏兒有男兒有淚，今日唔彈啊，會喊嘅，會喊。食咗飯啊？你食咗飯未啊？我食咗3個沙律啊，好飽啊！喂，話時話你哋有冇睇動漫？因為咧，我最近睇呢個鋸鍊人第一季啱啱睇完。咁因為我其實好耐冇睇過動漫啦。咁對鋸鍊人之前就睇鬼滅啦。鬼滅之前已經好耐冇睇過。咁呢排就睇翻好多，唔係單都有睇，但係單第二季冇睇啊。但係單鹹鹹地，所以我就留翻一次過再睇。咁但係我想問下有冇第二啲動漫可以介紹下？又或者鋸鍊人啲漫畫邊度有得買嘅？即係咯，我好耐冇買過漫畫，我又唔知網上有冇得訂咁樣。或者有冇其他動漫可以推介下？我就1年前我嘗試去睇
進擊之巨人，但係我試過3、4次開1、2集，睇極都睇唔落去，可能我仲未 channel 到，係啊，可能遲啲先，咁所以要睇下你哋有冇，可能我中意睇啲係咯，唔係喎，都重口味嘅喎，進擊的巨人，但係鋸鍊人就我覺得幾好睇嘅，因為佢因為我唔知你哋睇，即係有冇朋友未睇啦？第一季佢突然間去到唔知第7、第8集就突然間嗰啲節奏去得好快，黑色好多嘅，即係哇正喎咁樣。因為我開頭睇到第6集我都覺得好似冇乜嘢咁啲劇情，突然間一下子去到都有啲沉重啊嘛，我覺得幾好睇嘅，咁所以想追落去咁。鬼滅好睇，鬼滅梗係好睇啦。仲有咒術迴戰係咪係 Netflix 有㗎？咒術迴戰英文叫咩啊？打咩會睇到？死亡筆記睇咗啦，係啊，18年前有人話我係港版夜神月，冇啦，我而家留唔到個頭啦，係啊，我而家係港版死神。咩判處勇者型唔知咩嚟喎，係咩嚟㗎？講咩㗎？好唔好睇㗎？仲有咩啊？無職英雄，喂，今日好似袋咗好多嘢，即係芙莉蓮老女人，來自深圳係動漫嚟㗎，來自深圳。火影冇睇㗎，火影我冇睇過。我停留喺我仲停留喺黃金入球嗰個年代。One Piece 就我冇睇啊，我女有睇啊，我3個女都追晒，都未追晒，即係一路有追緊。佢哋我大女導翻我睇添，好細個嘅時候。但係我導佢睇《聖鬥士星矢》咯，要導翻轉。佢又中意睇喎，但係而家唔中意咯。咁嗰陣時我仲導佢睇周星馳添，佢勁中意睇《整蠱專家》咯嗰陣時。龍珠我細個中意多啲咯，龍珠去到後期咧，嗰啲唔知變晒藍色頭髮，我都係咯，我會斷層咗咯，我都唔知講乜㗎嗰度。係啦，JoJo 的奇妙冒險，好似鹹鹹地咁啊！JoJo 的奇妙冒險點樣奇妙法啦？Hunter Hunter 我都想睇，Hunter Hunter 有冇animation 嘅喺 Netflix， 如果有你哋 share 條 link 俾我，唔係 share 條 link， 即係話我知有冇，我自己抄。係啊，慈卡華就唔係好好。強推芙莉蓮老女人，講咩㗎？芙莉蓮老女人係啊，你DM 我啊，俾條 link 嚟啊！係啊，再強調一次，我已經唔係，從來都冇係過呢個港版夜神月。嗰個唔係港版夜神月，佢係話我係蘭桂坊夜神月，因為咁啱嗰陣時我喺蘭桂坊，10幾年前我喺蘭桂坊做完個 show，嗰陣時我頭金毛好長，咁嗰陣時香港興緊咩嘅死亡筆記嘅，咁就咁啱唔小心就。咁啱嗰日個髮型有啲似，就叫做蘭桂坊夜神月。咁但係我而家已經係港版死神啦，好唔好啊？孤獨搖滾都係日漫嚟㗎，日漫。反叛的嚕嚕修，哇，好似好多嘢睇喎。Netflix 有 Hunter Hunter， 咦正喎！有幾多季啊？芙莉蓮在此 ，Cyberpunk 未來世界主題 Bleach 啊 Bleach 我睇真人版，我反而係早3年前我睇真人版，我覺得麻麻地，係咪動漫或者唔係？通常都係漫畫好睇啲嘅啦，我覺得嚇係嘛？地獄樂 Clamp， 哇好多啊，你哋全部 send 晒啲留言俾我，咁我有排睇啦，係啦，
係啊，你哋下次送禮物唔好送花嗰啲啊，或者送漫畫俾我啊，我會好開心啊！銀魂我都想睇好耐，銀魂係咪 Netflix 都有 Jenks 有冇咩劇最近啱啱睇完第一季咯，都話睇完第一季嘅鋸鍊人啊，銀魂笑到撲街，真係咁我要睇啦，不得了啦！好。Stranger Things 睇晒啦，咁多季，我覺得好好睇㗎第五季，我自己本人覺得好睇。之後我問我三個女好唔好睇啦，之後佢話：嘿爛尾，佢哋啲鬼妹爛尾，但係我覺得好睇咯。anyways， 講放學冇戴耳機，唔緊要啦，可能我會 po 上嚟啦。Nana 世上另一個我。Nana 世上另一個我睇真人版咯。唔記得點唱，係咪咁啊？我唱過啊，以前同吳雨霏小姐 Surround 同吳雨霏小姐好多年前喺呢個商台呢個辣妹打怪獸，我記得嗰個 show 係叫辣妹打怪獸。係啊，我哋唱過 Nana 嘅。係啊，傾多陣我唔講啦，因為我要做嚟緊個 plug 嗰首歌，係咪好想聽咧？係咪想我哼幾句俾你聽咧？不過我未填晒啲歌詞，我係唔會唱住。但係我睇下先，我都度緊嗰啲 chord 點樣彈。等先啦。死啦！唔記得睇佢咩？好，係咁嘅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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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嗱，你一聽就知係慢歌啦，彈到呢度係啦，我要整㗎啦。要 plug 㗎啦，好啦，多謝你哋，純粹趌個頭上嚟見下大家啫，趌個頭上嚟見下大家，見到大家都幾健康，我都表示好安慰。好啦，佢哋話我想講天文氣候天氣報告。話呢個 weekend 呢個週末係會凍翻啲嘅，咁所以大家記得飲多啲薑水啊，打多啲邊爐啊，係啦，保暖啊，拎翻件羽絨出嚟，唔好咁快擺入個床下底啊，係啊，因為仲拜埋個年先啦，係結咗婚啲朋友，我等緊你啲利是，我派唔派利是？離咗婚點使派利是啊？開波利是啊要，係啦，你哋派俾我啊，好嘛？星期日睇超級啊，係啊，星期日打住邊爐睇超級好唔好啊？好嘛？係嘛？咩啊？小巧喺 live 度問我嘢喎，小巧喺邊啊？佢問我咩啊？哦，係咪問啊？我知，小巧而家係師姐嚟㗎，係啦，係師姐。係啊，我係而家喺公司裏邊排行尾二嘅小師弟，係啊，係我尾二嘅，係啦，我下邊咧，淨係得一個師弟嘅啫，佢就係曾比特先生，係啦，我係尾二，以上全部都係哥哥姐姐嚟嘅。係師姐你好，師姐 hello， 師姐新嚟咁，係啊，師姐有咩錫住小弟弟啊？係啊，細佬以後跟你揾食啊，好啊，有大食大，好嘢，師姐請打邊爐，耶，好啦，
我上水啦，唔係我要捐翻落去下邊個窿度啦，即係做嘢嗰個窿度啦。咁啊，得閒我會上嚟噶啦，唔會好似之前咁耐都唔上嚟噶啦，好冇？咁就大家等我下一 part 啦。咁如果好耐冇見我嘅朋友，突然間今晚見我捐翻上嚟，又未聽我首新歌嘅咧，記得去 YouTube 嗰度，我首新歌叫做《大個要做個好人》，大個要做個好人嚇。你順便可以聽埋我食個地球人啊嗰啲都得嘅嚇，好冇？啊，好凍啊呢度，我要做歌啦。好啦，再見啦，大家記得咩啊？活潑咗，不嬲都咁活潑噶啦。新聞啊，係啊，我而家小師弟嚟噶嘛。好啦，我而家真係要做嘢啦，行嗰支咪出嚟啦，已經係啊。好啦，我哋 keep in touch 啊，間唔少我就捐翻上嚟噶啦。OK，記得呢個週末會好凍，着多件衫。可能我呢個週末又會走翻上嚟，同你唱下歌，好冇 ？OK，有乜嘢留言俾我？記得啊！有嗰啲動漫推介，記得話我知 ，send 條 link 俾我，感謝。Love you，bye bye。我又唔記得講，咦？仲未識啊？拜拜。